再答翻問題就得啦 ，OK？ 我為免咧我自己個人有意外嘅，咁所以評判咧就由天堂鳥做嘅。我個人有意外，咁啊，阿嘉倫嚟，你負責傳第一個㗎嚇，好嘛？你哋睇實啦喎，好啦，你轉啦。得唔得啊？嗱，望住我嘅 Terence 同埋阿 Nathan 好唔好啊？得唔得 ？Ready？ 好，喂，全部人 ready 未先？台面上面嘅人 ready 未？明白個遊戲啦係啦，你影咗好多張㗎啦，唔使再揸住個手機係咁狂影佢哋咩角度都要，好似而家將你，咪係將你哋 3D 化佢翻屋企，應該係啊，好簡單。好，咁咪預備啦喎，去歌。嘿。耶耶耶！你黑嘅一號嘅，我哋可以唱住先㗎啦喎，我哋。好，傳翻轉啦。邊個揸住？啱啱喺中間。誒唔係，應該係未放手嗰位嘅，呢位黃色風褸嘅，黃色風褸嘅整出嚟啊，整出嚟先。係啦，整出嚟一冇先。嗱，你要答問題嘅喎，答中嘅話咧，呢一個波嘅邊個交俾你啦？好啊！請講出今日出席活動嘅歌手，講出其中一個。俾個咪佢啊！哇！答啱咗，恭喜晒啊！好犀利啊！好啦，恭喜晒你啦！咁你啊，嗱拎住佢啦，坐喺下面先啊嚇。係啦，喺下面坐咗先，恭喜你得到咧 Bose SoundLink Color 藍牙揚聲器一對嘅。好，佢真係你醒到佢，直行出嚟個樣都醒得好緊要，直話係好似沉迷喺天堂鳥懷抱裏邊咁樣。係啊。另外啦，再繼續咯喎。好，我哋玩埋第二 round 先。咁啊，Gordon，Dinkin，你交俾第一個，跟住我係去歌啊，繼續噶啦喎。好，今次我由呢邊開始啦。好，準備你先，準備。開始。唔好意思啊。好，我知你嘅命運就算煙背流嚟啊！即係你啦係咪啊？好，請出嚟，請出嚟，中間先。中間佢先啊！阿邊個你問佢啊？唔該。究竟天堂鳥係第幾年參加我哋新城慈善 K 唱遊嘅活動咧？你係啦，第一年嘅冇錯。好嘢！咁不如咁啦，我哋請翻頭先咧得埋獎嗰位朋友仔，我哋請天堂鳥將呢份禮物親手交俾兩位。頒獎。係啦，冇錯啦。頒獎嘅時刻。哇，咁靚一人一份哇！開心到你睇過嚟支持下你都好天堂鳥。中意啊！佢哋唔使放手喎，而家天堂鳥嚟啊！好，我影翻張合照先啦。好，你望住中間攝影師影翻張相先，咁你就會得到啦 Bose SoundLink Color 藍牙揚聲器一對嘅，恭喜晒啊 Thank you，俾啲掌聲佢哋，俾啲掌聲阿 fans 們啦。 ！Thank you，唔該晒。唔該曬天堂鳥啦。好啦，嗱 fans 們整到去台下邊咧休息一下先啦喎，thank you 嚇，請你哋攞翻呢一個咧就支持牌先啊嚇！哇，開心到你啊！係啦，咁啊投注嘅喎。天堂鳥啊，咁啊最後都不如再一次呼籲叫大家踴躍捐輸好唔好先？我哋先啦，係嘛？你攞埋名啦，留後㗎啦。係啦，我都係講嗰句，同我哋一樣豁出去啦，一齊捐多啲款啦，豁出去多捐多啲款，我意思係。咁啊，希望真係幫助真係有多啲需要嘅人啦。咁因為我哋都會一齊捐款嘅，咁啊希望大家做多啲善事啦。係，即係捐款幫到人，自己個心安理得都會好啲啊嘛，係咪先？同埋都會嗰種心情都會開心啲。你都係堅持喺心情嗰個係咯，即係最緊要人哋生活得開心，咁你就咁你自己都開心啦。好感情嘅好話。啦 ，round 喎，係咁啦。咧就而家人都靚啲嘛，做多啲善事，咁應該呢個世界又充滿美好，呢個世界係充滿和諧嘅。好，多謝晒 Thank you 啊，多謝晒嘅。好啦，俾啲掌聲天堂鳥好唔好？唔該。唉，Thank you，唔該晒，唔該晒，一時間先啦。跟住落嚟咧，呢位嘉賓不得了，即係好耐冇見佢，我都掛咗佢掛得好緊要。講緊嘅呢個亦都係我身